下呢一紮嘅唇彩就係 Aru 俾我嘅試用嚟嘅。雖然係一條收翻嚟嘅試用啦，咁但係我亦都會如實稟報，因為我之前已經試過係受到一次，咁呢一條件唔可以叫第一身感受。大家同我一齊喺鏡頭前望住佢係咩色彩，嘴上面咧係已經搽咗潤唇膏喺面㗎啦，先係133。試過手一次啦，所以唔係好記得。正方形樽都好粉咯，沙面我覺得都會幾靚喎。似咧，我以前食一隻果汁糖嘅味，搽一陣已經好想食。頭先咧，我見到好死亡芭比粉咯，哇嚇死我！搽咗下面一陣啦，然後咁樣其實佢都算係偏向自然款，出街啊、約會啊、見家長都可以啊。冇紋出現嘅，有一啲唇彩我試過嘅，搽咗潤唇膏之後咧，佢都仲係好乾，就會試埋咧佢落得乾唔乾淨，唔容易去卸咗佢。用紙巾確實佢抹得乾唔乾淨，係抹得乾淨嘅。嚟到試第二支110。呢隻係仲死亡芭比粉，你驚喎呢個？攞翻頭先嗰個對比一下，兩隻拍埋你就睇到噶啦。133呢一隻係110，試落去啦110。我而家唔搽任何潤唇膏啦，哇好香啊！佢個味道係一啲甜味，好吸引我。好潤噶喎，原來遠睇 OK， 咁紅嘅。暫時未有乾嘅感覺，呢兩支總括而言咧係可以喺夏天用佢，春天用都得。嚟到第三支啊，我就咁睇住上面張紙啦，佢比較似係偏向秋天會搽嘅144，同我隻指甲嘅顏色好似。呢啲顏色我係好中意，好香啊，都係啲果汁味咁樣。好潤，適合秋天乾澤嘅，嘴唇比較深色少少嘅人都搽到。我搽人都好中意呢隻色。到第四支啊，呢一支咧睇落去咧都似係比較偏向秋天會用嘅顏色嚟嘅，143。數嘅就大少少啦，好香啊！啲甜味啊！我冇搽任何唇膏落去啦，都係超級滋潤，冇任何光紋出現啊！有驚喜喎，真係好靚喎！呢隻全條片都係冇打燈嘅，淨係用上面嗰盞仿燈係米黃色嘅仿燈，再靠出邊咁啱今日陽光好，嚟到第5盒入邊就有兩支嘅，呢兩支係面頭已經寫住係秋天嘅色咧，係108號色啦，同埋12。係啲細細支帶出街補妝係超方便，比較偏向啡通，好香啊！佢啲甜味真係好香，同 Maybelline 嗰一隻好似啊。搽落去唔會暗黃先啦，搽落去都唔會係出光紋嘅，係潤嘅，都係一啲比較偏向深色少少。呢隻係真係啱秋天搽，我以為佢會有朱古力味喺度添。乾淨嘅抹得120號色，哇！120號色係更深色，佢又未去到話好咖啡色，但係佢有啲暗紅，都係好香。哦，哇！
喂，呢隻好有驚喜喎，秋冬都用得啦。個粒粗茶就死啦，好深啊，有少可以出咗界嘅。搽咗一陣之後咧，未搣完之後啦，你要用手再冰佢。佢呢個顏色做得好靚，好潤啊！嚟到咧呢兩支啦，呢兩支係同一隻色號嚟嘅，117。鏡頭睇到咧係一啲偏向小去橙加紅色，呢隻又係嗰啲 mini 啦，咁所以拎出街補妝啊，好方便嘅。呢隻咁睇邊有啲橙通喎，橙通就啱翻夏天用噶，都係好香，又會一樣嘅味。咁紅嘅橙通，呢隻色我冇諗過佢係咁出噶。我就用呢隻色嚟做結尾啦。咁今次最中意係邊一隻色呢？第一中意啦，因為我 total 有成3-4隻色喎，係好 OK。第一盒係呢一隻，第二盒呢就係呢一隻143啦，最後一隻啦就係呢一隻144。咁今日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呢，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下面留言記住訂閱 channel follow 我 IG。拜拜。